我上完堂啦。其實我已經上晒我全部堂啦，但係我今晚咧要見 FYP 嘅 professor 啦，有個 meeting 啦，咁所以我要繼續留低咯，要留到7點先 meeting。而家應該差唔多3點，咁所以仲有好長嘅時間，咁我就留喺度做下嘢咁樣啦。我過2日有個 quiz 啊，終於做完啦，有啲肚餓，所以我要落去樓下。涼口茶，有好多零食。呢個係咩味啊？我想非常好，至少有幾多？好凍啊！啱啱發現原來今日唔使見 professor 㗎，佢講出堂返屋企啦。而家要飲呢一個，之前好耐以前都有飲過，最近又想飲返。唔記得咗搽潤唇膏啊，好乾，最近凍咗。不過而家咧我都唔係好凍啦，揾唔到條長褲啦，跟住就揾咗條短褲。嗰度係日出，已經行咗25分鐘啦。行埋呢一轉咧，就可以去買咖啡啦。去咗買咖啡，好得意。大家，我頭髮都冇話吹到好乾甜。8點12分，諗住去自修室，然後今日勁慘，得杯咖啡同埋粒雞蛋。因為我原本咧想買一個方包或者買饅頭，因為我想食花生醬啦。咁掛住買呢一個咖啡，我唔記得咗去睇方包。我琴日朝早咧我琴日朝早咧就原本好糾結緊要唔要拍呢一條片啦，就因為咧今個星期咧係我呢個 Sam 嘅 last week 啊。琴日係星期2啦，今日已經係星期3。咁星期1去咗邊咧？因為我星期1咧冇返學啊，咁我就冇拍到啦。琴日就返學，今日咧其實都有一堂嘅，咁但係我又覺得一堂嘅話就算啦，我唔返去啦。跟住我聽日咧又有科 quiz 喎。嗰個 quiz 嘅佔分都比較多啦，咁所以我今日就諗住成日都去温嗰一科咁樣，因為都幾多嘢下。但係同大家講，我係有好多 exam 嘅，我係好似有4科都要考試，就算完咗之後，我都要係咁温書。真係好想快啲畢業啊！大家，我唔知大家點樣諗啦，但係我係好想畢業啦，然後同時我又好驚畢業喎，好想快啲畢業啦，但係我又唔想失業喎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食嘢。食雞蛋。
冇嘢冇嘢，冇開火㗎嘛？開緊啦。哦，要熄火算啦，轉頭至整好嘛。有人嚟 check 煤氣啊，跟住我煮到一半。整好啦，呢個牛肉呢個菜，拎埋我個蘋果醋過嚟啦，咁我就可以開始食嘢啦。但係咧冇青瓜都係爭少少啊。等我拎啲豉油同埋醋過嚟先。豆沙。超級攰。而家係6:44，因為一陣間10點半咧就要考試啦，咁所以我就起身溫陣書先。我啱啱又唔小心太多手啦，好痛啊！其實我都唔知點解自己要去撕佢咯，但係就好痕咯。呢一忽係我啱啱搣出嚟，所以佢真係好痛。呢一笪咧其實已經冇咁嚴重啦，我自己覺得啦嚇。哇！特登落嘅，我仲要落咗地鐵。超級完美嘅一粒蛋。然後戒咗一刀，跟住擺啲花生醬喺度。好似有啲核突啊嚇！真係話住咧，琴日發生咗單嘢，大埔咧火災啊，好誇張啊！有個消防員離開咗啦，跟住我碌到佢啲嘢啊！咁早起身做咩啊？做咩啊？我幫我接頭嗰時好睇咯。到咗啦，唔知要等幾耐咧？考完啦 ，Engine 好似有派嘢，哦，派麵包啊！其實差唔多落堂。
啱上完堂，其實淨係上咗幾分鐘，然後而家去 Engine Common 睇下太嘢食未先。最近都係8分鐘先有車，等一陣啊要。好 sad 啊！呢度啲凳冇咗，原本可以坐喺度等。OK。咯，好搞笑。然後我又焗咗半個 bagel，琴日拎翻嚟嗰個。然後而家其實已經係7:50啦。我啱啱差唔多7點嘅時候醒咗啦，然後就攤咗張床玩咗陣手機。咁星期5咧有咩要做咧？就係今日有9點堂啦，但係我實在唔係幾想9點翻去啦。今日係我呢個成嘅最後一日，但係我都唔想翻去。而家去到12點咧，我就要做一陣間 meeting 要用嘅嘢，因為我哋要拍一條片啦，咁我就要寫個稿。我哋每個人都要寫嘅，我就要寫翻自己個 part。話說咧，我琴日咧最後冇買到呢一包嘢啦。琴日我媽夜晚嘅時候去咗惠康，所以我就叫佢幫我買咗啦。唉，最後都係買咗佢，真係。但係呢一包嘢真係好好食咯。而家決定去搞個 FYP， 所以就冇去上堂啦。睇下去邊先間房。而家翻去啦，啱去。翻去要打個 FYP 嘅 report， 然後而家去搭雪糕翻去。我冇帶電腦啊，咁就唔係好方便。所以我都係翻去打啦。而家飲2啖先，好難飲啊！呢一隻係難飲啲嗰隻。好苦，我好似半支都飲唔到啊！點解我要企喺呢度咧？就因為我要負責熄燈。咁而家咧就快啲嚟一個 ending 先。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大家又陪咗我過我嘅最後一個星期啦。雖然呢個星期咧都個 schedule 都有少少亂啦，即係好多都係突然間決定嘅嘢啦，但係唔緊要啦。好啦，今次呢條片就到呢一度。